你覺得踩呢架船仔算唔算一個浪漫嘅約會？感覺，我見到好似外生緊嘅物體，仲有啲橙皮添。佢唔係好 work 啊！蝴蝶結咁樣擺喺度。好，我係不斷咁出狀況嘅，無論係你見到我食成狗，或者我見到我食成狗就打咩嘅。有一種咩嘅感覺咧？初戀嘅感覺，嗰啲合拍仲唔夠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Irene。今日咧我唔係嚟拍 vlog 嘅，今日咧我係嚟約會㗎。唔知我個男朋友佢靚唔靚仔咧？其實咧我喺 YouTube 上面咧已經見過佢個樣㗎啦，但係都好期待見到佢嘅真人。真人究竟同上鏡會唔會唔同咧 Hello， 我嘅女朋友嚟咗啦，就係 Irene。咁啊，同大家 say 下 Irene。今次係第一次見，我嘅 channel 第一個女嘉賓啦，好開心啊！大家觀眾覺得靚唔靚女咧？我都係第一次，我嘅 channel 裏邊有男嘉賓。咁我哋而家咧，因為都趕啲時間啦，我哋去我哋嘅第一站去拍拖先，我哋 Let's go。我同阿 Will 咧其實冇夾過，但係大家都着咗冷衫。拍拖又拍拖係裝束，我覺得冷衫係一個好好嘅拍拖嘅裝束，因為暖粒粒啦，咁同埋感覺上 warm 啲啦。咁我哋第一站咧就會去拍拖，我哋踩船仔。我哋上到船啦，但係有啲 sad 咯，因為我哋上仔啊！俾 tips 大家，呢一個鴨咧，即係如果係想 book 咧，網上係平過 walk in 嘅，好似120定150蚊就45分鐘。向後踩緊㗎啦，已經。我哋唔係好知發生咩事。我哋係咪轉過去啊？我是誰？我在哪裏？是誰？佢俾我嘅印象都係啲傻大姐嘅 feel，因為我成日睇佢啲片係好可愛。點解轉唔到嘅？我哋會唔會被轉到啊？轉於呢個海嘅中心？嗱我同高就係如果我哋咧被困嘅話咧，係可以 call 佢，到時就好樣衰。佢哋呢度有4隻船嘅，得一隻鴨仔嘅，有啲遺憾。咁呢度就有個軚盤去控制左右，但係咧就有啲生鏽，唔係好明。佢係得一隻鴨嘅啫，咁所以如果觀眾要 book 咧，就我諗要早啲嚟。都幾用力㗎喎，原來要。問到下咧之後可以食大餐。嗰隻係鴨仔。嚟之前都諗過啲問題問你嘅，等我估下先。你16型人格，你應該 E 多過 I 嘅，有冇錯啊？唔係，我 I 型嚟㗎，你唔似喎 I 人咯，都有好多朋友講過話我唔似咯。係。但係其實我 test 過，我係 I 人之中最 E 嘅。我都係嗰類嘅，可能55% 係 I， 45% 係 E。咁你會唔會咁啱同我係同一個 type 啊？ISFJ， 我係。INFJ 差一個字。差唔多，係。你覺得攰唔攰？好攰，我哋踩咗幾耐啊？10分鐘、15分鐘。佢唔係好似單車咁滑啊，即係咁容易踩。棘棘地嘅，有啲好似有啲 brake 咁樣咯。同埋佢好似冇摩打。冇啊，冇摩打冇電㗎，係全部人手。同埋我哋而家唔係打直行，我哋打橫行。聽唔聽到嗰啲聲啊？佢唔係好 work 啊！呢個轉盤好搞笑，好好嘅運動嚟嘅。你覺得踩呢架船仔算唔算一個浪漫嘅約會？覺得算嘅，係可以嘅，但係就真係好索氣。我哋咪有架鴨仔頭先同我哋 say hi 嗰個咧，佢踩咗3個字就拍埋去就冇玩咯。我哋今日已經係氣温比較低嘅時候嚟啦，我無法想像如果啲人夏天咧，夏天呢邊應該冇生意㗎吧？太熱啦！而家都係先啱知你嘅 MTBI， 我連你咩星座其實我都唔知。我哋好少傾呢啲嘅。係啊，但係我係知你年紀嘅。你好似講過俾我聽你嘅年紀。OK， 都係18、22嗰啲咯。佢22，我18。係啊，所以我哋唔係相差好多㗎咋。如果好攰就都 OK 嘅。不如唞下，等佢哋自由漂下。好啊，我哋喺海上漂。海上漂，燈光水上漂。廣告。準備撞啦，使咪噴？因為而家有啲風咧，跟住都幾好嘅，吹埋我哋去岸邊，就唔使咁辛苦。如果男仔第一次約女仔呢度就小心啲嘅，因為女仔會驚溶啊個妝嗰啲。但係如果你話浪漫嗰啲，我覺得 OK 嘅，即係可能黃昏大家可能4、5、6點嚟嗰時咧，睇埋啲日落啊、夜景啊會靚啲。係睇日落會好啲，晏晝就會熱少少。我哋 book 呢個就係因為晏晝仲有啲行程去拍。我見到好似衛生巾嘅物體，應該係衛生巾嚟。好似好多垃圾嘅。橙皮都有喎，我見到。
仲有啲橙皮添。我點解你見到我見唔到嘅？上面石膊有人喺度觀望海。我見到有人食橙啊！ Oh shit！ 大家踩呢個咧，其中一個節目就係望下啲垃圾，有包辣椒油喺度。係啊，可以影一影影唔影到。呢啲咁無聊嘅就啱晒啦。檸檬茶。嚟呢度玩嘅觀眾咧，就唔好望海啦，望上邊。如果唔係，頭先會見到啲類似 M 巾嘅物體，好搞笑嗱！我哋其實咧冇踩咧，而家已經飄咗翻嚟上岸，送我哋上岸。幾好啊！呢件事。嗰個人點樣知道我哋夠鐘未？我覺得佢哋好 hea 咯。佢哋好 hea 㗎！我嚟嗰時都唔知喺邊度揾佢，好彩有個電話號碼。佢有工作人員，但係唔會企出嚟接待咯，要我哋 call 佢，因為冇乜 booking。我哋啦。跟住之前個 pair 啦，得兩個 booking 啫嘛。網上 book 呢個船嘅都唔容易啊！我都揾咗一段時間，唔可以 IG book 嘅，就要有一個網上嘅 link， 我就擺喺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度。點解搖得咁勁嘅？唔知畫面見唔見到？咁都幾大風。好啦，我哋上翻岸先，跟住去下一站。OK， 中場休息啊！我哋見到附近咧，即係嗰個有個海鹽味嘅雪糕。我哋咁啱兩個咧，分別唔同嘅時間都去咗沖繩。我哋同大家 cheers。係耶！我哋都一致覺得咧，冇煲燒咁好食，同埋好快溶，好碎啊！係好誇張啊！俾大家睇下。但其實我哋都係啱啱攞咗冇幾耐啫喎，冇乜海鹽味。有少少嘅，但係佢唔係好勁。我覺得怪怪地，反而有啲波子汽水味。藍色嗰啲應該係波子汽水。海鹽啊！係啊，潛意識就係藍色就係波子汽水，有種先入為主嘅感覺。呢個就32蚊，我哋加埋朱古力嘅 topping 加3蚊。呢度咧有 popcorn 有雪糕，佢雪糕有仲有開心果啊朱古力味。咁我覺得拍拖咧係好嘅，有雪糕會開心啲。我中意食甜品。係啊，我都好中意食雪糕。所以呢個係必嚟，我哋對住呢個海景食雪糕嘅，幾浪漫。好啦，我哋去下一站啦。係，我哋而家去咗希慎呢度，準備去做咩？我哋準備喺希慎呢度咧，我哋有個 secret spot， 一個咧我諗唔係好多觀眾或者好多香港人知道嘅一個拍拖嘅活動啦嚇。原來希慎咧係有嘅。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影咗少少相先，跟住再去做嗰個活動啦。係啲老少咸宜，啲老少咸宜嘅活動嚟嘅，大家冇諗到。而家我就帶 Irene 咧去我嘅 secret spot，OK 喺嗰邊。我哋你要唔要同佢一齊唱？Wonderful time of the year。呢個係咪直接去誠品嗰條？係，但係要上3條呢啲嘅嘢咯，係啊。原來喺呢度。我哋呢度咧去到4樓，好得意㗎！呢度有啲 props 咧，其實上次我就行下誠品就發現啦，係可以影貼紙相㗎。咁佢有2個貨櫃，一個係高炒，一個係貼紙相嘅低炒。我拎咗個眼鏡啊！隔離嗰個有啲恐怖啊，我覺得。太暗咯。係地盤帽啊！而家好興啲 Y2K， 我係勁耐冇影過貼紙相，仲要係拍一日情侶 vlog 嚟影。我覺得咧，如果你係拍一日情侶 vlog 咧，梗係要嚟影貼紙相啦。逐個睇啊！我中意呢個。係，我都中意呢個。你咯喎。咁我哋咁 confirm。我表情冇管理到。係啊，好搞笑。我跳舞一睇就知我唔係跳舞料嚟嘅。我最尾鬆晒嗰時先會笑，一路跳一路奔緊，狀況係不斷咁出狀況嘅。原來呢度有見到我哋自己嘅喎。Hi 我哋上電視啊！呢個係咩年代嘅電視啊？呢個係70年代。哇！我哋今日真係影咗勁多嘢。係啊。但係好彩係冇講進度，咁所以咧都感恩。原來 Irene 未知啦，喺希慎 B1 同埋 B2咧係有個 food court，咁啊帶佢嚟行下街食下嘢咁樣咯。
我太多年冇嚟過犧牲嘅底層啦，底層呢度因為通常 duty free 我都唔會特登行，但係我唔知佢而家已經變成一個 food court。嗱，呢個唔係廣告嚟㗎，我哋全部自費㗎，咪係啊！啲冰好綿嘅，同埋嗰個醬唔係好甜咯，我初以為係奶蓋嗰啲，茶味好濃。烏龍茶奶蓋嘅感覺，不過奶蓋好食過佢個奶蓋。我中意佢唔係好甜咯，其實再甜啲我都 OK 嘅。如果你話貢茶嗰啲奶蓋咧，我可以食到。你飲到？飲到啊！我飲到嗰種甜。你係咪加咗啲類似玄米嘅嘢喺上邊？係喎，你食到脆卜卜係嘛？嗯，食到好香嘅米香味。佢仲有咧少少嘅紅豆蓉同埋紅豆粒喺上面，佢連雪糕都唔甜嘅喎，搞笑！呢間嘢係啦，唔甜嘅，好清嘅。係啊，佢所有嘢都好清。如果甜品你係中意再甜啲定係呢個 OK？呢個 OK。如果你話再甜啲我都接受到，但係不能太甜咯，太甜我會。你中意中式定西式啊？糖水嘅或者甜品？我中意細食多啲。我都係。呢個冰咧唔平啊，都86蚊。係啊，算貴啊，其實，因為佢唔係好大啫，好淺咯。我哋兩個人 share 其實好快食到一半啦已經。雖然佢個價錢唔平，但係料係有好多啊。而家食到中段就見到黑色嘅應該係絲綢。哇，好難筆啊！好難筆，你睇我。一大嚿就咁放入去，佢冇剪到喎。冇剪到，而家好似龜苓膏咁咧，我筆都核突。呢個嘢咧係會好容易掉到污糟嘅。話唔得喎佢。如果你拍拖食咧就好尷尬嘅。嗱，我哋第一次見，如果真係一個 date 嘅話咧，無論係你見到我食成狗，或者我見到我食成狗就打咩嘅，個印象差晒嘅。所以我覺得如果商家見到我哋拍呢一間咧，就可能個鮮草可能整啲粒粒，我唔知啊，即係有時我都覺得鮮草粒粒好過佢一劈嘢。好難教啊！如果你 share 真係好尷尬。拍拖嘅情侶會好尷尬。隻手已經整污糟咗。Thank you。嗱，呢個就係男仔加分嘅地方，帶紙巾。我仲唔係帶 Tempo 嗰啲，我帶面紙。同埋拍嘢拍得耐咧，我個袋變咗阿婆袋啊！即係間唔中紙巾一定要有啦，跟住會有濕紙巾啊、驅蚊劑啊、遮啊、縮骨遮啊嗰啲咯。頭先你話男仔加分位咧，咁你覺得如果拍拖嘅話，即係同觀眾講，第一次女仔會留意啲咩？係會對個對象，即係未拍拖嘅，對個男仔加分嘅，你覺得會係咩？頭先我講咗紙巾個位真係好重要咯，跟住同埋佢有冇不停撳電話咯，因為有啲人即係我同你食緊嘢，佢會喺嗰度打機啊，又或者唔知有個封 message， 呢個會扣分加分位啊，外套咯，外套一定要帶啦，因為頭先你講個遮都好重要，我哋女仔通常比較怕曬。哇！咁所以男仔真係出街要帶個百寶袋。Yes。原來 Irene 都係飲酒嘅，唔使寂寞自己飲酒。但係我飲唔到好多。酒精唔算好多 OK， 同埋舒服咯。冇乜酒味啊，我飲得到。啲飲酒 game 又好好玩。飲酒 game。係啊。飲酒 game 要拍次。你酒量應該都 OK 嘅喎，如果你中意飲酒。以前仲飲得，而家反而少咗啦。過咗某個歲數啦嚇，好似新陳代謝差咗，跟住解嗰種酒精嘅毒素又係差咗咯。我自己 feel 到嘅其實，即係唔好濫用自己個身體，即係要開始養生。觀眾要養生，知唔知？我好唔養生嘅，唔好學我好夜瞓。有時我係凌晨2、3點見到 Irene 都仲 reply 緊我 text message，好犀利。但係我第二日要翻工咯。我哋應該識咗有1年咯，即係大家，即係我嗰時仲啱啱砌緊 YouTube 嗰時，好全職嗰時就識嘅 Irene。但係好得意嘅喎，我睇下 Viu 嘅片咧，係嗰陣時咧，我係有一段開始認真拍嘅時候，就係蛤媽 sushi 啦，search 到竟然啊！跟住我發現你同我嘅時間係差唔多，好似係你出先，跟住到我，即係過幾日之後就到我咁樣。但係你食完嗰次之後，仲有冇食第二次啊？蛤媽個間唔好食，我覺得蝦米好難食。呢個都係我心聲。我咧食完嗰次之後咧，我俾咗第二次機會佢啦。第二次都係唔好食㗎。唔該晒。呢個入紫色咧，大家介意いただきます。係咪咁樣食啊？係。哇！浮誇啲。好搞笑。唔該你。呢個煲架晒啊！太大咗啦。
都好好食咁啊！我覺得拍完一日辛苦啊，我哋今日又做好運動咧，係啊，即係好正，我覺得呢件事好鮮甜。我啱啱食咗啲係吞拿魚，咁同埋佢有個脆脆咧，口感好正。佢個脆脆係鹹鹹地，有魚香味，鱈魚乾啊，佢啫喱有水蜜桃味啊，好食啊！同埋我覺得呢個杯好甜啊，好多陣好好食喎，我覺得又呃拉又好食，魚生都好新鮮。蟹肉拖羅、三文魚子、海膽、水蜜桃、金桔，呢個好食，好開心啊食得。真係好豐富啊！跟住我哋食魚生飯先，再食 pizza。好啊！哇，佢係啲點解佢唔係蛋黃嚟㗎？你試下咩鹹蛋黃？唔蛋嚟喎，蛋黃嚟㗎。係蛋黃。鹹蛋黃添啊，係，我覺得呢個魚生都好正，啲料又夠多，好豐富啊！豐富啊！香港嚟講算係好多啦，呢個。同埋價錢唔算貴，講真。如果你話香港食嘅三文魚、海膽、三文魚子拖羅、油甘魚，帶子仲有蝦喎， 6種啦，係咪？多過6種。係多過6種。你啲觀眾成日話你似陳展鵬，我係肥蛋咯。喂，佢呢排出嚟唱歌啊，開 con 咩？佢有 concert 啊，真嘅陳展鵬開 concert 啊，而家。咁你要唔要唱兩句嚟聽下？我啱啱食咗個海膽咧，算好食噶啦。香港嚟講算新鮮喎。佢三文魚子都好甜啊！我對呢個魚生飯評價好高。我都係。香港好少食到呢個價錢咁多種魚生，同埋佢每一種都係好食嘅。哇！三文魚都肥美喎，厚切㗎。好幸福啊！係咪？佢唔厭咩？好食。有冇麻婆豆腐味？其實佢係麻婆芝士咯，所以佢係冇豆腐，但係佢有麻婆豆腐嗰種香嘅味道。超特別啊！呢個。好特別喎，觀眾。嗰陣麻婆味，個質感咧有啲似係肉碎啦、番茄碎啦，跟住麻婆又諗起豆腐，但係佢入邊應該冇豆腐㗎嘛，係嘛？佢似魚香茄子，但唔係魚香茄子味咯，佢係麻婆豆腐味嘅魚香茄子嗰種質感。辣咧係10小辣嗰隻咯，所以都 OK。辣我覺得，但係好香啊！好香。特別嘅呢個係 fusion，因為日式嘅居酒屋有 pizza 食幾得意呢件事。我覺得佢 balance 得幾好，即係個麻婆味啊、芝士味啊、辣味可以辣少少，我覺得再辣啲。鹹多過辣。一轉眼咧，我哋就嚟到 Times Square 嗰度拍咗好多心心。好滑稽，我覺得我哋係搞笑多過 sweet 咯。我哋咧用一日去培養咧，我覺得最有默契係叫做夜晚食完飯咯，因為晏晝真係可能第一次見，有少少尷尬。大家一日男友或者一日女友覺得我哋做成點咧？喺下邊留言同我哋講啦。網上講得多，傾偈傾得多，但係現實中講咧，有啲我哋 off cam 傾嘅話題，你都好私人，好夠膽 open 俾我咯。咁我覺得都感動嘅，因為真係好，我 feel 到你好相信我嘅。咁呢下我覺得開心嘅，即係 off cam 啦，我唔會俾你知我哋傾過啲咩嘅。我第一個女嘉賓，如果大家觀眾中意我哋呢個嘅 CP，咁我哋就會做多啲片㗎啦。係啊，話唔定我哋下次就會更加似一個真真正正嘅男女朋友。我希望我哋大家嘅叫做觀眾啦，都可以互換啦，即係俾大家知道，原來有 Irene 嘅 YouTube，亦都有 Will 嘅 YouTube， 咁呢個就係我哋想 crossover 呢條片嘅初衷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兩個嘅 channel 啊，佢係阿 Will TV， 又係 Irene。咁我哋都會喺資訊欄嗰度放大家嘅 IG 同埋 YouTube 嘅。今日拍住咁多先，如果大家中意咧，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follow 我同埋 Irene 嘅 YouTube Facebook IG 各項嘅 social media 啦。咁啊，我哋喺下條片同大家再見啦，拜拜。